其實好多人都以為咧，供晒咗嗰間屋企，就諗住嗰間屋企咧就係屬於佢嘅喎。其實唔係㗎，因為你向呢邊咧仲做少咗一個步驟。後來啦，你先發覺到啦，所有嘅文件啊都仲響銀行入邊嘅喎。咁應該點樣做啊？其實當你供晒咗 loan 之後咧，你需要同銀行做多一個步驟，嗰個就叫做 discharge of trust 啦。只要完成咗呢個步驟，銀行先會將所有嘅文件啊俾翻晒屋主嘅。So 如果屋主今日忘記咗或者一直都冇做到嘅話啦，咁以後佢想賣咗呢間屋企，轉名俾個仔女，或者係重新借嗰個 loan 咧，就會有麻煩咯。會因為咁樣樣而導致嗰個交易延遲咗咯。所以記得，當你供晒咗 loan 之後咧，記得可以揾律師去處理咯。So 關注我哋，帶你了解更多嘅房地產法律資訊。多謝。